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le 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收容機以聯。咁而家介紹嘅單位咧係864尺，4房1套。咁就同埋個單位嘅坐向咧係向北同埋向東嘅。另外廚房呢邊咧仲有個露台嘅。咁如果開埋嘅話咧，兩邊南北對流風咧係好通爽嘅。好，即係睇單位價格先。單位咧就係長形設計嘅客飯廳嚟嘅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向北，景觀好開揚嘅。咁啊望翻咧就係樓下有個特色嘅平台單位啦，同埋對面獨立屋係以聯嘅獨立屋嚟嘅，遠望到天空同山景啦，視野好開揚下嘅。咁你而家個方向望入邊啦。咁以聯咧總數有780伙啦，係2013年嘅時候收樓嘅。大門呢度咧入嚟有個玄關位啦，就可以做翻鞋櫃都得。廚房咧就有個工作平台嘅，咁你見到兩邊嘅台面啦，咁樣擺放你嘅煮食嘅用品都好充足嘅空間嘅啦，全部嘅電器啊都係已經係應有盡有嘅。咁另外呢邊咧仲有個姐姐房嘅。姐姐房或者做儲物房都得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個姐姐嘅洗手間啦。呢邊嘅工作平台嚟嘅，都係望翻以聯嘅方向。睇下主人套房先，呢間係主人套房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主人浴室。再睇埋其餘嘅3間房，第一間睡房，左向都係向北嘅方向嚟嘅。咁另外有個客廁啦，客廁就企缸設計。第3間睡房。最後睇第4間睡房，呢個睡房有個細嘅衣櫃位嘅。以聯嘅單位咧，一般樓底都係相對比普通分層係高好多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視野咧非常之靚嘅，望翻去山景，同埋望翻一排獨立屋，好有歐陸嘅氣息嘅。好，大家有興趣歡迎隨時聯絡我哋，Nicole同你參觀下。